你又識咩鋪？今日我哋嚟到深水埗訪問一下呢度嘅街坊，喺深水埗最有印象係邊間鋪呢？Hey, can I ask you a question? Yes, sure. 今日嚟深水埗做啲咩㗎？買 SIM 卡玩日式，買布整衫，我住喺度咯。你住喺度就啱晒啦。咁我想問下，深水埗有啲咩 iconic 嘅地標呢？有 Uplu 街、汝州街啊，開咗好多文青 cafe 喺度。黃金商場咯。咁如果叫你去介紹一啲鋪頭，你會介紹咩鋪頭啊？萬記斜仔麵，好 yummy 啊！蛇王葉咯，仲有和豆漿咯。緊張咖喱麵，深水埗呢度有啲乜嘢嘅老字號嘅鋪頭呢？蛇王葉， Of course，萬記斜仔麵 the best。同埋有間開咗好耐嘅糖水，叫綠林。大昌月曆咯，佢都開咗40幾年啦。我阿爺以前每年都會喺嗰度買月曆㗎，我帶你去啊！大昌月曆門市，月曆種類多，快啲嚟選購你嘅心水月曆同埋訂購企業月曆啦！